度斜三先，或者坐低。入去啦！屌咁多又做咩啫？少我呢個我隻好好頂嘅呢個波，係啊，其實冇人後柱嘅，冇人識企嘅。粒膠好撚白。我幫下幫人帶開。咁咪咪咁啊，仲有避咁樣咪得咯。看到啲，看到啲，看到啲。笑温笑，一吉。好嘢。佢踢得唔會舒服㗎。你始終你速度過人咧，你。點知啊？兩個手一個係要嘅。係啊，扎手就得㗎啦。但係呢啲基得㗎。你又唔知道頂得啫。喂，阿俊，美處，美處。好嚟企嗰個位。Oscar， 你要報個美處啊！咪頭先有啲僆仔喺度搞搞下，唔知係咪啦？可以試下到啊！射啊射啊！太遠啦！靚啊！跟住前面啦喂，跟住前面啦！佢個身已經係有，Oscar打入啦！有啊！靚啊靚啊！我幫你。將諗前面得啦。
少少。你點先就開波先入嚟㗎？快出去場啦！我
攞個標出嚟，攞個標出嚟。出啊！出入啊！出入啊！波完可以見到米啊！Oscar， 拉邊，拉最邊，拉最邊。Oscar， 你企呢個位冇用㗎，因為後啲係佢咧。唔用得手啦，唔用得手啦，唔用得手啦！龍都唔撚中喎！搞掂！
唔係第一下，即係佢行一行個後，但係完嗰下你就可以你放心冇開。即係佢係條跑步線嗰啲位咧起個網上，個景差你幾多少？會啦，屌你阻住跑馬啊嘛！你點會遮鳩住人哋睇嘅？咁你咪落翻，你會搞一個可移動背網，你又唔會即係可以捲上去捲落嚟嗰啲咯。冇人，慢慢 easy。嗰邊，快到！慢慢啊，唔怕，唔急，唔急。No pressure，no pressure。佢唔慢嘅，佢唔慢。呢個係好戇居啊喂！你起步都追唔到啦個波，咁樣篤出去。係嗰陣時反轉。球證，球證。未先，頭先未先，有超滿人。俾翻對面一個波對面嘅對波對面。後面嗰個，後面嗰個。好，中間度。喂，出聲！繼續。最後依家俾支球你先啦。我已經舉咗喎。好啦，呢個拉邊你先，拉散啲先，個上勢啊！阿安，拉實嚟，拉出嚟，唔好俾佢，你俾佢窒翻嚟，拉邊啲，拉開就窒佢。喂波喂！繼續。真咁啊！唔好搖喂！咦 ？sorry， 下次俾到你嘅。吹一入。我拉位啦，唔好再行啦。OK。一個出嚟。
嗌個位啊！你有冇嗌過佢話你個位？你哋好靜。喂，出聲啊！出聲啊！斯文踢落去。喂，出聲！Come here, up the head, up the head, up the head. Awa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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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way. 根本冇人諗過用個頭地，我個幫我佢嚟做，我想揾隻腳。你識你先。佢哋要練下點樣係由正側邊個咁啊！嚟，温我。好嘢，包得嚟。呢個位輸得好。佢邊邊個隊啊？依家攞啦！我唔係追個波，係追個人啊！係喂，唔係追個波，個波喺邊度唔關你事㗎，邊度嘅人啊？向前啦，向前啦，抹佢啦，啱嘅。應該仲有10分鐘。呀，咪咩事啊？咩仲有10分鐘啊？個車位夠鐘。我唔知係你係咪換人啊嘛，我明白。咁你換咗我，頭先你聽唔到我講嘢，我淨係換一個嘅啫嘛。嗰就係前面缺乏咗你啦，今日。我想喺後邊可以啊，其實好波 ，OK 㗎。咁啊，就咁都好。拐一刀啊！因為我真係因為我好被揼過我。喂，點樣踢咁回啦？
Radar system available. Please select.哇！散過嚟，散過嚟，冇晒呢度冇晒人㗎，係剩喺呢度。嗱，你睇個窒跟住你啦，要啱唔啱啊？越邊佢就越跟住你，邊成有位㗎啦，你明白？你唔好跟佢閘走，你唔好跟佢閘走，你企翻呢個位，你咪跟咯，由佢咯，明唔明白？得啦，唔使喐阿 Roy。明唔明啊？就係咁啫嘛，佢唔跟你咪同我。但係呢個問題係，你頭先又冇下。
係未慣啫嘛。我攞嚟㗎。阿威嚟。威呀！咁辛苦咩有屌？我哋好多機會嘅。我喺場邊睇好簡單嘅嚟啲波。一揼地咧，之後就已經去到。一下就去到Howard。屌！如果你回後Howard又大膽，不如唔好諗回直接啦，咁樣想去中間嚟。你又踢唔到。塊面呢個位，嗰個位啊。哇！係啊，咁啊係啊。哇！屌成個劍師位置咁嘅。幫人攞冰啦！攞冰！簽場嗰度啊，有冰袋啊！我笑真係咪一個人上咗成爆啊！喂，我攞得袋啊！我都要啊！唔使追個波啊！阿威唔使落個波，企翻個位，係，因為走車嚟㗎。嚟啦！佢球波啊喂！佢出嚟嘅！喂，睇完波食糊位喂！追到未？哇 ，come on！ 佢想做嘅嘢係 OK 嘅，但係佢就咁呢個，即係佢有個last resort。我哋係呢個，揾紅衫嘅。係啦，走晒，俾幫佢啦，走晒，係啦，走上去先有幫到啊嘛。好嘅，報住喺個遠處度。係啊，咁樣做，阿威，去個遠處度，入去啊！去個遠處度報位。真係你咪黐飯膠布咯，我出嚟。佢入邊應該仲緊嘅。